又繼續啦，拍緊係嘛？好，又繼續呢部第3條片，啱啱過咗坑口啊，前邊就寶林咯，或者係將軍澳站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唔知啦。幾正啊真係！喂，搞個後鏡咧，少少失控添。啊，大自然農莊，就入去農莊條路都靚啊！哇，你話真係呢度，如果你用一間農莊，你係咪會發達咧？即係擺翻佢10幾20年或者30、40年之後，呢度發展起上嚟咧，你做一個有錢人咯，你仲有幾億身家嘅富豪咯。或者呢度呢個山係你嘅，咁你就真係都冇用一個山係你嘅，要嚟做咩養雞不如開雞竇講錯咗啲，唔識得雞啲咦？點解有警示啊？不如整個綠燈喺度啊！掟個急彎先。好，繼續。湖景山莊，哇！呢度真係嗰啲農莊啊、食嘢啊同埋民宿啊，真係多得很啊！真係。你頭先阿姐有個阿姐喺度摘菜啊，應該哇！喺度住會唔會好悶呢？好，又掟個急彎，急轉彎啊！又坐到屎忽痛添。哇！仲有好多唔知咩農莊喎，哇！咩民宿咩農莊喎，哇！呢個真係踩單車上嚟喎，哇！勁啊！哇！哇！真係踩單車喎，好似我以前咁喎。我以前都好勁嘅，咁又
呢個係咩咧？慳美慢生活休閒度假啊！我都想。哦，休閒度假村，咦，老友嚟喎！喂，老友去邊啊？哦，拖波拖住落，拖壁啊！聞到啲炭燒味定係燒草味咧？哇！柴火味係應該叫做柴火啊！咦？哦，咪有一個度假村。哦，你揸車又嚟呢度啊！哇，好日本 feel 啊，真係！哇，好靚啊呢度，影下先。唔影相都拍下片啦，係咪先？啊！不忘初心，牢記使命，全面推進鄉村振興。OK， 哇！真係好日本 feel 啊！我哋嗰陣時去咩有馬溫泉都好似咁樣嘅，有條咁嘅河㗎。你呢度咪咩啊？筆架河落去，應該落去筆架河咯，啊！呢啲係山水嚟嘅，係啊，全部都係落雨流出嚟嘅水嚟嘅。好，繼續睇下先。哦，開始入小路啦，係啊。好，開始入小路，快到啦。目標係豬坑，而家用咗唔知咧，冇用一格電都未用到，好似都假嘅嗰啲。好。呢啲路咧就tân啲㗎啦，出邊條路整得好靚，係希望唔會有泥路啦。急彎，佢有車。
就仲有一架，冇啦話，哇，好靚真係！喺呢個山谷裏邊踩，點解放埋飛機仲靚啊！哎呀，真係冇咗個飛機。大茶園美食山莊，即係種茶㗎啦嘛。哎呦，點咩？呢個係邊條啊？我估呢條喎，係咪啊？啊？停喎，點啊？睇下先，希望上到網啦。哦，下邊嗰條，好，下邊嗰條，啊？老友嚟喎！死啦！呢度咧？哦，轉嗰邊喎，佢又急轉彎喎。好，停緊嘢先。豬坑，屌你老母唔行呢度得唔得啊？冇路咩？屌你老母傻嘅咩？
嗯。哇！31公里，咁撚勁！14公里3支坑，俾個定位佢先。好，3支坑。到珠坑，3珠坑，12公里都 OK 嘅。要走上邊，
我嚟嘅先去兩隻三豬坑先。黃坑10公里。去古龍峽啊，放車你去黃坑。我屌，即係黃坑冇地方去古龍峽咯。豬坑啦，去豬坑。21公里，好。斷先。